全部交翻，雙手擺頭，坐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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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坐擺頭啊！一齊停止。我叫你做食屎狗，冚家鏟！你冇亂嚟啊！坐翻低，你唔好逼我哋玩嘢啊！我哋通通坐低，你夠幫我除咗有冇出嚟用我隻抽？我啊！仲有咩點睇啊？睇個殺生王咁乜串啊？好似搞一個好冇啊！唔食飯玩謝佢。監房係最講紀律嘅。搞飯食係好大件事嘅，一定有過必罰。究竟你哋想我點？我知我喺度，我根本就冇得選擇。咩話？啊！有事慢慢講啦。行開！你做乜嘢？臭靚仔，我而家同你隻抽。嚟啊！喐手啊！喐！呢啲係我哋嘅行政，唔關你事。係咪因為佢係新人，你就可以卸隻鑊俾佢？老陳收皮啊！你做咩對阿 Sir 講嘢咁大聲？我大聲講嘢唔代表我冇禮貌。阿 Sir， 你你哋有咩要求投訴嘅，可以隨便舉手。而家懲教處係好民主嘅，打死佢！明天會更好啊！你記住呢度係動物園嚟嘅，入邊好多獅子、老虎、大笨象。你就綿羊，我就馬騮。啊，我哋最易俾人恰嘅啦，最緊要咧就係忍。救命啊！